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4房嘅6000蚊嘅租金啊，呢個筍盤就夠晒正啦。我哋睇下客廳先，客廳咧非常之闊落嘅，業主咧裝修好晒，配齊睇家私家電俾你，中央空調配齊俾你嘅，咁啊又係4房啦，咁啊又方便。我哋睇下廚房先，廚房咧都係設計得非常之開揚嘅，我哋嘅家私家電啊都配齊俾你嘅，仲有埋呢個中央冷暖空調都俾埋你嘅。咁我哋翻睇下房間啦，有4個房，2個衞生間。咁啊依家有個主人房又有啦，咁啊有客房啊，都係配齊晒俾你。如果你需要功能房打麻雀啊，或者係攞嚟打機啊，都可以買啲家私家電配齊嘅。咁啊6000蚊嘅月租，咁喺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僅需係10分鐘就到啦。咁啊交通非常之方便，旁邊就配套我哋華發商都有買盤添，租6000蚊4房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 at 我發資料俾你。